各位朋友，今晚 BangBang 咁嘅聲咧係會用全新姿態咧同你哋見面㗎。咁今日咧我亦都好開心可以同兩位新嘅主持人同你一齊做呢個節目㗎。佢就係 Dodo 同埋程思俊。各位朋友你好，再翻嚟主持 BangBang 咁嘅聲咧，的確係好開心啊，同埋有啲久別重逢嘅感覺。咁今晚係我第一次喺翡翠台同大家見面啦。咁記得以前咧，我同 Dodo 亦都合作過一齊做節目嘅。咁嗰時佢係留嘅頭髮咧就又長又光亮嘅喎。咁而家咧佢換咗啲新嘅髮型，可以話得有一種另外嘅韻味。多謝。其實講起頭髮，個人都有啊，但係講起頭髮啲問題啊，係可以講好多嘢出嚟㗎。係啊，我諗頭髮咧就好似每個人嘅個性咁樣啦，人人都唔同嘅。呢個即係髮型我自己中意啦，同埋係普通學生裝咯。他波比較涼爽咯。我覺得呢個髮型好睇，我咪梳呢個咯。襯我啊嘛，面大。我中意啦，又唔係好難打理，貪涼爽啦。人哋咁樣飛，我咁樣飛咯。太長對我嚟睇唔好睇。即係短頭髮，好似老翻咁。我嚟香港成30幾年啦，一樣係短頭髮嘅。陸軍裝舒服啊嘛，又易洗頭，唔需要即係點樣打理啦，同埋流行啦。我媽叫我電，我咪電咯。染髮靚啦，可能我中意啦。我覺得梳起涼爽啲，同埋好似靚啲咁。冇咩好㗎，簡單嘅就得㗎。我呢個髮型我本身自己就麻麻啦，而係工作上嘅需要啫。我耐唔耐我喜歡轉下髮型嘅。聽過咁多位朋友對頭髮見解之後咧，不如而家我哋聽下專家嘅意見啦。冇錯啦，咁今日我哋好開心可以請到著名髮型師 Lena 小姐咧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嘅，歡迎 Lena。多謝你喎 Lena。我就想問下你啊 Lena，因為我知道咧你有好多顧客之中咧都係知名度好高嘅職業女性啦，因為佢哋做頭髮嗰陣時會唔會話係特別挑剔啊，同埋要求好多啊？唔會嘅，我哋只係大家互相明白同埋溝通咗咧。咁應該係會有一個好好嘅效果，佢哋會係我哋最好嘅人客添。咁咧，我想問你啊，嗱，而家一般嘅年青人啊，佢哋就好中意扮靚啊，咁你覺得佢哋需唔需要去到一個髮型屋啊，揾一個髮型師嚟特別幫佢哋設計一個特別髮型？你覺得會唔會係好浪費咧？唔係啊，我唔覺得會係浪費嘅，因為每一個人有佢自己獨特嘅性格啦。佢應該係揾一個髮型師去幫佢哋設計一個好適合佢哋嘅。師傅啊，而家做呢一行嘅人越嚟越少喎，咁生意係點樣咧？啲生意係啲長頭髮啫，係嘛？影緊緊啦，係嘛？嗰啲髮型屋啊，嗰啲髮型啊，要車啲生意咁樣啦，係嘛？咁所以我呢個就淡咗啦，係嘛？咁譬如好似你自己嘅頭髮咧，你係自己剪嘅係嘛？唔係嘅。你都係揾專家幫你剪？係會係嚇。我啲工友幫我剪嘅。咁你會唔會自己同自己剪啊？我自己用自己剪唔到㗎，係嘛？而家嘅服裝咧可以話得日新月異啊，可唔可以剪呢個頭髮嚟就晒所有嘅服裝咁咧？應該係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只要你剪得好嗰陣時候，你係可以隨意去變動。咁有好多朋友咧都話頭髮係3000煩惱絲嘅，因為係好難打理啊，同埋即係好麻煩啦。如果想 keep 得佢好，咁你可唔可以俾啲咩秘訣我哋可以即係護理好自己啲頭髮？首先，只要你係用一個好適當嘅 shampoo 啦，然後咧就用 conditioner，即係要好嘅洗頭水同埋護髮素嚇。然後你輕輕按摩落去頭髮嗰度，然後可以停留一個時候，然後用温暖嘅水沖到好乾淨。咁應該係唔係太難。保養咧1個月就洗2次頭，洗完咧就揾啲柔韌嘢搽下佢啦，俾啲靚喉蠟啊保持佢靚咯，係嘛？咁而家咧就好興嘅油脂妝啊，咁你認為適唔適合年青人剪嘅咧？我諗油脂妝咧係而家好新嘅趨勢啦，係咪？應該係會適合嘅，因為會帶來佢哋活潑輕快嘅感覺。師傅啊，如果你個仔要你幫佢剪個油脂妝啊，你幫唔幫佢剪啊？我又唔幫佢整，我都唔識咁油脂妝。咁你自己估計將來嘅頭髮趨向啊，會係興啲咩？即係長嘅頭髮啦，抑或係短嘅頭髮？應該係短而柔軟。短㗎。可能咧變短頭髮嘅係嘛？咁你要剪啊！咁以前有一種可能要話得係錯覺嚟嘅，好多人都話頭髮長嘅就係女仔啦，短頭髮嘅就係男仔啦。咁認為呢種係咪啱嘅？普遍傳統性落嚟咧，都係長頭髮係女仔，短頭髮係男仔。但係我諗呢個唔係咁緊要嘅，只要你個人認為好滿意、有安全感，或者好適合你嘅咧，咁已經係可以。好啦。咁或者而家我哋睇下兩個唔同性格嘅人點樣處理佢自己嘅頭髮咧？係啊，嗱，好似肥肥咁啦，嗱，肥肥嘅髮型咧，多年如一日保持自我喎，而 Lisa 嘅髮型咧，漸漸咁變，係人都知㗎。唔係話而家啲女仔咧先至注重髮型嘅，以前啲女人啊，淨係梳靚嘅計就會浪費好多時間，亦都好考功夫添㗎。
我就戥做媳婦嗰啲慘啦，都唔知要幾早起身梳靚個頭，然之後咧斟杯茶俾老爺奶奶講聲早晨。其實頭髮咧就唔止頭髮咁簡單嘅，好多人話睇一個人嘅髮型咧就知道佢嘅性格。冇錯啦，耐不耐剪一個新嘅髮型會俾人有種新鮮嘅感覺添㗎。仲可以博到異性嘅歡心嘅。睇下我啊！咦，又轉咗髮型啊？你估呢個捲埋一嚿妝啊？阿媽話女人唔成轉下髮型咧，好易老嘅啫。又會咁嘅？我就聽華哥話。咪梳咗呢個瀑布裝咯。其實咧，以前我啲頭髮一向都好似瀑布咁㗎，不過為咗拍天虹咧，所以就電咗佢。咁你頭髮咁長，其實都幾難打理㗎，應該係咪？嘟嘟啊，身體髮膚受之父母喎，你點敢將佢毀傷啊？哦，咁如果我3日洗一次頭，然之後洗完頭記得用護髮素咁樣開叉頭髮，咪遠離我咯。其實而家啲女仔都幾慘啊！嗱，佢哋又要即係打理佢哋頭髮嚟討佢嘅男朋友。嗱，講起髮型咧，都有分季節性嘅喎。夏天咧就cut 啲頭髮短啲啦，咁樣冬天就由得佢留長啲，同埋都有分呢個潮流同埋趨向嘅。仲有復古添嘅喎。Louis 啊，你着晒 bang bang 啲衫啊，你唔做 bang bang 咁嘅聲嘅主持，你做乜嘢啊？歡樂咁少。嗱，其實咧頭髮咧就要嚟保暖嘅，亦都要嚟保護個頭殼嘅。你知唔知啊？一條頭髮大概有2年至6年嘅壽命嘅喎。但係當我哋嘅腦神經受到變亂嘅時候咧，頭髮就容易甩同埋變白㗎啦。冇錯啦，所以咪話啦，千祈唔好令到我哋生活太過緊張啊！如果唔係啊，我哋未到風燭殘年嘅時候，我哋頭髮都白晒㗎啦。哦，風燭殘年添啊！阿 Louis 啊，雖然我同你咧唔係結髮夫妻啊，但係只不過係即係白頭餘生咁樣。如果你響千鈞一髮嘅情形之下咧，我都會考慮下救你嘅。你千祈唔好老髮衝冠啊！如果唔係咧，就會捱到雞皮學髮㗎啦。冇錯啦。幻夢理想早已有，我為名利，強忍哀愁，努力以赴不退後。今天我名利有，可惜不可以永久。早已受夠，厭倦名利，寧願放手。又換偶，沒朋友解我悲哀，只有走。心中抑鬱，我似木偶。找不到真感受，讚美裏只有誇張與虛浮。但願突破，我願尋找那真我，從前夢想不再擁有。城府已受夠，放下名利，拋開憂愁，往日燦爛不再現，敢擺脫名利有，轉身一次我便走，望着生氣漸透，向着前路昂步揚手。我願意盡情笑，不記悲哀，不記憂。此刻心中快樂透。
出心中歡笑哀愁。但願在這世上從今有真愛，和平共處不再爭鬥。程思俊，你係呢個節目其中一個新嘅主持人啦。咁或者你攞呢個機會嚟介紹你自己俾各位觀眾知道下。係啊，嗰日你都有同我講關於你自己嘅嘢，一係而家講俾各位觀眾聽，等佢哋知道下，好唔好？每一個人無論佢讀緊書或者出嚟社會工作啦，都會有自己一個目標。咁而我咧就非常之好彩啦，喺離開咗學校之後咧，就揾到一份中意做嘅工作。咁由於呢份工作自己係好大興趣啦。咁所以做起上嚟咧就好開心同埋好投入嘅，同事之間嘅相處亦都非常之好，因為大家都為咗同埋一個目標嚟努力嚟工作。咁呢種生活一直維持咗3年，好唔好彩咧？由於某一種原因，3年嚟嘅努力就喺一夜之間全部冇晒。之後嗰一段時間，自己嘅心情係非常之低落，但係我曾經對自己講過，我一定會盡所有嘅努力。揾翻你個目標，咁而家可以同大家喺度傾下偈，講下我嘅心事，可以話做翻自己喜歡嘅工作。經過呢一次之後，我發覺到一樣嘢，做自己理想嘅工作，就好似一個人解除晒所有束縛一樣，能夠盡量發揮自己嘅潛能，感覺到自由自在。喂，係啊 James 啊，有時啲嘢咧真係要講下緣分喎。我記得咧以前我曾經同埋你一齊做過節目啊，咁估唔到咧今日又有機會大家又喺埋一齊做節目喎。係啊，朋友一齊聚舊咧，可以話係一種人生嘅樂事嚟嘅。咁所以我好多時咧同埋一大班朋友啊咁周圍玩下咁啦，但間中咧我會揸部電單車周圍去。係啊，揸電單車咧真係幾寫意嘅，自由自在咁。我唔知人哋嘅感受點啊。但我自己嚟講咧，就揸住部電單車，就好似你話齋啦，自由自在，同埋有一種即係解除咗束縛咁嘅感受嘅，可以話得啊，唔中意去邊就去邊啊咁啦。嗱，咁今晚咧我就講咗一啲關於我自己嘅嘢啦，但喺以後咧，我希望介紹唔同嘅朋友佢哋嘅生活同埋感受俾你知道嘅。只要你有興趣，你可以寫信俾我哋，咁你就可以上嚟同大家講下你嘅心聲噶啦。嗱，各位朋友，聽緊呢首歌咧，大家一定知道係 Roman 嘅新歌嘅。咁佢唱歌嘅時候係永遠會保持佢咁高水準嘅。係啊，好耐都冇走去探過 Roman 啦喎，因為而家同我哋一齊去佢屋企探下佢，同佢傾下偈啊。你覺唔覺得啊？羅文屋企啲家私啊同埋陳設都好古舊嘅啫。係，好似凳咁長。講乜嘢講乜嘢？咁而家咩先？多謝多謝。我哋啱啱喺度講緊咧，你屋企啲家私啊同埋擺設都係好懷舊。係啊，你會喺邊度買啊呢啲嘢？係啊，我都好中意舊時古老嗰啲嘢嘅。咁呢啲嘢咧，或者要碰啱喺嗰啲舊攤啊，或者嗰啲舊嗰啲古董店啊，咁細間嗰啲，有時你碰到呢啲又平，但係自己又好中意，又好啱你屋企用嘅嘢嘅。又平，例如乜嘢啊？例如你頭殼頂眼燈啊，我買咗一對，我就喺一個舊攤裏面買嘅。咁佢連埋個鐵鏈一齊，好啱我口味，啱晒我間屋企啦，係咪？你估幾多錢？2個啊？我諗100蚊啩。你估咧？少啦。貴得滯啦，100蚊。100蚊貴啊？梗係平嘅，估平。係啊，80蚊啦。80都好彩，15蚊，我唔使講價，即刻買咗佢。唔係啊，仲有冇啊？我都想要。誒 Roman 啊，最近我哋落個 disco 見過你去喎。係啊，你咪成日落 disco 㗎。係啊，我好中意落 disco 嘅，因為你知道 disco 咧係一個而家現代嘅一個產品嚟，咁我好中意嗰個氣氛，跟住我又好中意熱鬧啦。落到 disco 咧，你會睇到好多而家流行嘅嘢，咁有時呢啲嘢咧會俾我舞台上一個靈感好大嘅幫助，甚至佢哋嘅服裝啊，或者而家流行嘅舞步或個 step 係點樣啊，咁去偷下師啊，係咪啊？哇！你咁謙虛，你啲舞台衫好靚㗎，我記得我見過。係啊，不如帶我哋睇下啦。好啊！睇咗以後唔俾你做翻同樣一件行喺街度喎。應承你啦。嗱，呢度就係我平時戴啲帽啊，中唔中意呢個櫃啊？我好中意。好靚啊！就呢度就係我最近登台一批新嘅衫，
咁衣櫃等我暫時等擺喺張床度先。啊，好靚。 Colourful 係啊。 Roman 啊，你張床都好得意喎。係咩？又喺嗰啲古老鋪頭度執翻嚟嘅。執翻嚟。好得意。喂 ，Roman 係咪好中意紅色㗎？唔係咁中意，不過你知道過年嘅時候學下迷信啦，八卦一下，買翻紅床單圖個吉利啊。哦。不過呢張床單其實係結婚啲床單嚟㗎。係啊。都就係結婚嗰時應該補翻張咁。好啊，因為咧呢張床都好舒服。係啊，好軟。係啊，一坐上一瞓上去就想瞓覺㗎啦，千祈唔好坐，都係最傾偈好啲。坐先啦，聲明一句，呢個梳化椅咧仲舒服過鋪床，又會瞓覺㗎。咁不如傾下偈啦。喂 Roman，嗱你而家算係一個非常有成就嘅歌星啦，咁一定係有好多新聞係講關於你㗎。咁比如嚟講，如果你見到有啲新聞係，比如嚟講批評你啊，或者係有時煲水新聞啊，咁你會點睇法？喺我踏入呢個娛樂圈咧，我準備向住一個目標發展嘅話咧，我就要準備犧牲呢一方面㗎啦，即係自己嘅私生活。真係人，如果你要踏上成功，梗係好多人談論你㗎啦，係咪？咁對於外面嘅批評同埋輿論咧，我覺得我盡量做到自己能夠咧對好嘅批評咧就唔好飄飄然，但如果對惡意嘅批評咧，咁處之不理最好啦，係咪？咁因為有好多時我唱歌或者台上表演嘅情形咧，係外面人睇嚟咧知得清楚多過我自己，咁所以有啲批評係好有善意，值得自己去接受嘅。咁但係如果有啲係亂講嘅新聞嘅話咧，就最好唔好理佢，越理佢咧就越多嘢出嚟嘅啦。我諗你有呢個同感啦，係咪？你見得好啱啊！不過煲水新聞咧真係好麻煩。係啊，Roman 啊，喺你一生中有邊幾位係對你有影響力嘅咧？喺我一生之中咧，有幾個人俾我，尤其舞台方面好大影響嘅。第一個咧就係而家已經退休咗嘅作曲家黃福玲先生，咁佢就係教我唱時代曲嘅。咁第二個係顧嘉輝先生啦，佢因為佢好知我歌路，而將我嘅歌路咧寫咗好多好聽嘅歌，令我得到今日嘅成就。咁第三個咧就 Debbie 啦，吳麗萍啦，可以講佢同我合作得好愉快啦。佢淨知道我喺舞台上邊樣係需要嘅嘢，而提供好多意見。咁而且佢幫我拍過幾個特輯都幾好拍得。咁另外一個咧就係Elton John 同埋 Diana Ross。咁呢兩位可以講係外國嘅歌星咧，佢俾我舞台上面嘅影響好大嘅。佢令我啟發到我喺舞台上唔係淨係要唱歌，唔係淨係要識講幾句説話咁樣就得，而係舞台上應該要千變萬化。無論你服飾啊、燈光啊、樂譜啊、樂隊方面都好重要，啟發到我呢啲嘢。係啊，佢哋幾位我哋都好中意㗎。哇！你睇下佢得到幾多獎？係啊，咁少嘅成績啦。Roman 啊，我哋又見過你做 show 啦，亦都喺電視台見過你唱歌啦。咁到一個階段嘅時候，我哋見即係你唱下歌會喊啊。願我一生到終。能夠講一聲我係我認，一聲我係我。你知道舊時我聽人講話香港啲觀眾唔肯拍手掌㗎，咁但係嗰啲觀眾咁熱情，咁我啱唱到嗰隻歌嘅歌詞好啱我自己嘅人生啊，咁所以就忍唔住喊出嚟啦。咁但係有陣時我上台我話我今次一定唔喊㗎啦，咁但係出咗台又忍唔住喊。咁我知道咧，你過2日就要離開香港去第二度開演唱會喎。係啊，我過2日我會去馬來西亞同埋新加坡演出，一百都要飛到，預祝你嗰邊嘅觀眾嘅熱情可以感動你再喊一次。係啊，亦都好多謝你今日同我哋做節目。唔係，多謝你哋探我。多謝。各位朋友，聽咩咁嘅聲咧？時間就夠啦喎。嗱，如果你呢次冇睇到呢個節目咧，記得下個星期收睇咯。Louis 啊，如果啲觀眾根本冇睇到呢個節目，點聽到你講呢句説話咧？又係喎。OK，咁好啦，下禮拜我哋再見啦，拜拜。